係常用地產 Mandy 啊，喺珠海嘅斗門湖心片區呢度，你用10,900啦就可以買到精裝嘅現樓，同時嘅話佢市嘅景觀仲超級無敵開闊，而且周邊嘅配套設施仲非常之完善添。哦，仲有咁樣嘅樓盤咩？我相信呢個樓盤大家應該係第一次聽啊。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其實咧佢售賣嘅時間咧已經係比較長少少，但係開發商係而家咧先將剩翻啲尾貨咧放出嚟售賣。呢個樓盤就叫做萬威森林園啦。OK， 咁跟住落嚟睇下佢嘅實體示範單位啦。而家咧，我哋所企嘅位置咧係位於佢嘅27樓當中嘅平層分佈嚇。而家簡單同大家介紹一下，電梯咧喺中間位，身後呢兩邊門挨門咧就係91平方嘅細式單位啦。咁如果係購買呢兩個單位嘅話咧，佢就唔送車位嘅，其他119以及我哋129嘅話咧就會贈送一個車位。再入翻嚟對面呢邊嘅話咧，佢就左右手兩邊嚇會有兩套單位，咁佢就屬於即係單獨一個位置咁樣啦嚇。而家我哋係嚟到咗佢室內嘅空間，我哋先嚟睇一下佢嘅標準啦嚇。咁而家呢一套單位咧就係我哋真真實實賣緊嘅，即係10,900一個平方嘅現樓當中嘅其中之一套。咁呢一套係屬於一個高層單位。入門口開始嘅話咧，有一排嘅一個鞋櫃玄關空間喺呢度咧，大概就1米左右嘅。咁再過嚟咧，佢嘅側邊咧就會有一間類似於書房啦，又或者咧你可以將佢咧作為一個儲物室啊，或者係兒童遊玩室，甚至乎係做一個茶室都係可以嘅，而且佢有兩面嘅採光，望出去嘅視野景觀亦都係相對比較唔錯噶。再過嚟呢邊嘅話咧，佢嘅斜對面咧就係廚房，廚房咧採用緊一個 L 字形嘅設計，咁同時嘅話咧，佢成個廚房預留嘅咧係一個雙門嘅雪櫃預留空間啦，而且佢做緊嘅係一個落地窗咁樣透光面非常之強身嘅一個設計嚟㗎。咁再過嚟咧，佢嘅隔離就會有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公共洗手間嘅話咧，佢採用緊係乾濕分離嘅設計，斜對面仲會有另外一間房喎。所以呢個戶型咧，佢比較奇怪嘅地方就係，如果我哋正規嘅其他單位當中，而家新型嘅設計當中，我哋基本上入門口就係得一間房嘅啫。但呢度咧，入門口兩間房，然之後咧對稱嘅對面又有兩間房咁樣嘅形式嚇。咁而家我哋所企嘅位置咧，就係餐廳同客廳嘅中間位嚇。餐廳嘅話咧，採用緊嘅飄窗嘅一個形式。咁飄窗咧望翻過去嘅一個視野景觀就非常之靚啦。咁而家佢直接望過去咧就嘉禾城啦，同埋五洲家園嚇。下邊嘅話咧就係嘉禾城嘅一個商業配套設施嚟嘅。嗱，你見到有一個即係中空泳池啦，就已經係呈現咗出嚟啦。電器啊、食飯啊、行街啊、超市啊，喺對面咧就已經係直接可以完成得到嚇。所以呢一度嘅生活配套設施咧，就係非常之完善嘅。同等嘅情況底下咧，如果你用呢一個樓盤嘅價錢啊，去對比翻嘉禾城啦、以及五洲家園嘅話咧，佢嘅性價比又好似好高咁樣喎。而且係直接咧，你買埋傢俬入嚟就可以入住，同時嘅話咧即買即辦證嘅呢一種嚇。咁佢嘅客廳嘅話咧，對應翻出嚟咧係一個大嘅主陽台嚟㗎。咁主陽台呢一邊咧，望翻過去咧就可以望到湖心新城啦嚇，以及咧佢自己嘅一個別墅區嚇。咁再過去咧就係浦悅啦、海倫堡啦嚇，然之後再遠少少，再樓層再高啲嘅話咧，係會有少少嘅一啲河景咧係可以睇到嘅，即係佢亦都會有少量嘅一個水景喺度㗎。咁交樓標準當中嘅話咧，就我哋而家見到，其實咧顏色方面咧就會比較偏舊式少少嚇，即係用緊嘅啲材料啊，包括顏色嘅搭配方面嚇。再過嚟嘅話咧，就會有一個次臥呢一間房咧就中規中矩啦嚇，1.5米左右咁上下嘅床就會比較適合少少嘅。咁最後嘅話咧，呢一個位置轉彎就到咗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參照翻下，譬如話地板嘅顏色啦，複合嘅木地板嚟㗎。咁佢主人房又有少少特色喎，特色嘅地方喺邊度咧嚇？就呢一個位置嘅話，佢有個飄窗，然之後咧，但係佢兩邊咧好似又做咗一個兩邊開咁樣嘅一個衣帽間嘅形式嚇。咁呢個設計咧，個人都唔係非常之明白應該如何去擺放嚇，咁就要交俾我哋嘅設計師朋友啦。OK， 再入翻嚟咧就係佢嘅洗手間，洗手間啦。空間非常之大，係淋浴室嚇。除咗佢本應嘅空間非常之大之外咧，仲有一個細飄窗，咁望過去亦都係嘉禾城片區啊，所以佢景觀視野度、開闊度方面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翻入嚟咧，休息區域亦都係相對比較大嘅，中規中矩啦，即係成個戶型嚟講，咁亦都係第一次咧感到睇到類似嘅呢一種戶型嘅設計嚇。但係咧喺價錢嘅優勢上面咧就會非常之明顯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想了解更加多詳細資訊咧，亦都歡迎大家留低留言或者係直接致電翻俾 Mandy 佢嚟睇現場啦。同時
時咧，目前10,900嘅，除咗有樓層任選中高低之外嘅話咧，佢仲有一個好處係佢係可以贈送一個停車位嘅。咁面積嘅話咧就91、116同埋129平方。而家咧我哋就出咗小區嘅門口啦。咁一出嚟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正對面就係五洲家園嘅營銷中心，斜對面啦就係嘉禾城啦。好，而家咧帶大家簡單咁樣兜一兜啦，佢嘅周邊。咁我再簡單咁樣口頭上同大家慢慢講解下啦。咁首先咧，其實由五洲家園開始啦，再向金灣方向呢一邊嘅湖心路嘅樓盤啦，都係一啲相對咧年紀比較大少少嘅樓盤嚟噶啦。所以咧，佢呢一邊可以話前半段啦舊樓，後半段亦即係我嘅身後，其實佢就係屬於一個新樓嘅天地啦。咁呢一個樓盤嘅話咧，佢亦都係之前咧一直係屬於呢一種即係開發商停止銷售，然後後尾最近咧先啱啱放出嚟嘅，咁仍然啦都有唔少斗門當地嘅居民咧會去到選擇咧，因為價錢上邊嘅優勢嚟講嘅話咧，對比成個湖心路咧，亦都係相對比較高嘅。因為湖心路呢一個片區咧，如果喺湖心路兩邊嘅樓盤嘅話咧，售價基本上都係11000、12000左右。如果五洲家園二手嘅話咧，都要去到15000嘅。所以呢一個樓盤如果賣10,900嘅話咧，當然啦，淨係睇呢個價錢嘅話咧，佢就係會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但係咧，戶型嘅設計咧就要各花入各眼啦嚇。如果你中意覺得呢個戶型你自己用起身你會順手嘅話咧，咁佢就好嘅。如果你話覺得個戶型太舊啦，同埋嗰個裝修太舊嘅話咧，咁就要睇翻你會唔會再用多1000蚊，或者去即係一個方咁樣，或者去重新裝修啦嚇，或者你又會唔會去更換咗晒佢而家所有嘅一啲電器啦？咁就要睇翻大家自己啦。咁佢周邊嘅配套有邊啲啦？首先，如果我哋直行呢個方向啦，再轉翻我哋嘅左手邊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北藤頭海鮮市場嚇。咁呢一邊咧，如果你中意食海鮮嘅話，佢係非常之近嘅。咁同時嘅話咧，對面如果步行就會更加近啲，去到我哋嘅嘉禾城嘅商業配套設施，當然啦，佢自己小區門口嘅嚴家商鋪咧都有好多嘅。嚴家商鋪當中嘅話咧，其實佢全部嚴家商鋪都喺度賣緊嘅，面積咧就160方到250方，同時嘅話5米9嘅層高，而家賣緊2.9一個方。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即係知道下呢個資訊啦嚇。咁有5米9嘅層高，同時嘅話佢有帶租約同埋唔帶租約，但係咧佢嘅租金回報率咧亦都可以達到4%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嘅話咧，我哋仲有一部分咧，就係由呢一度咧穿梭過去，去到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大概咧就15分鐘左右嘅車程時間。同時嘅話咧，因為佢往金灣方向嘅話咧，第一個就係紅綠燈冇咁多嚇，所以咧反而咧，如果你想話參照翻後邊，即係譬如話斗門井岸嗰啲老城區嘅配套生活嘅話咧，佢就會麻煩少少啊，因為成條湖心路咧。我自己道路真係見得好好啊，有成4車道啊，而且咧非常之好行，你會見到成個路面嘅平整度係非常之高啊！但係我最唔中意嘅地方喺邊度啦？佢紅綠燈太多啦，同埋佢個紅綠燈真係要等好耐啊！即係每一個紅綠燈都係超過咗99秒嘅呢一種，所以你喺呢度一等，基本上就2分鐘左右噶啦。所以呢一點嘅話咧，就係我自己會覺得好頭痛嘅一個問題啊！如果我喺呢度居住，我日日如果我要去到斗門井岸嗰邊去消費嘅話，雖然話佢會平啲，同埋咧會有一啲即係我哋以前比較食到比較原始嘅一啲味道嘅商鋪都好啦，我仍然會覺得我喺車上面浪費嘅時間實在係太多，我會更加寧願咧去一啲即係比較有現代化氛圍嘅，比如話去金灣嗰邊咁樣嘅一啲消費，或者係甚至乎我可以喺金灣嘅紅旗嗰邊都係可以享受到好似井岸咁樣嘅一啲商業嘅消費條件嘅。咁所以咧，就如果我住喺呢度咧，可能會更加傾向於往金灣方向去行，往珠海市區方向去行啊。但係呢一個樓盤嘅話咧，地理位置就真係絕對係冇得講嘅，係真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喺佢嘅隔離嘅話咧，除咗呢一個樓盤之外咧，佢仲會有一個舊樓二手，應該話又係新舊混合，又係之前嘅樓盤嘅，就係北昌盛景嚇，亦即係喺我哋嘅左手邊啊！而家見到紅綠燈過咗之後，呢一個樓盤嚇，咁佢亦都係一個即係相對嚟講比較由15年開始，2015年就開始賣緊嘅樓盤嚟㗎。咁後尾嘅話咧，就仲有一部分嘅貨咧，就一直以嚟咧都未賣晒，所以佢就相對係一個賣得比較慢嘅一個樓盤嚟。基本上就係屬於開發商自己去消化啦，同埋中介其實都會比較少推嘅一個樓盤喺度。但係咧，佢嘅價錢方面咧，
對比翻即係其他樓盤嚟講，算係會比較低少少啦。即係如果大家唔敢即係唔會話我一定要追求話係要佢樓有幾新、戶型有幾好或者實用性有幾高嘅情況底下咧，呢啲樓盤咧你都係可以即係望一望去參考一下嘅。因為成個湖心路呢度咧，最近我真係研究咗呢度嘅二手樓咧，就會發現呢度嘅二手樓點解對比翻而家嘅一啲新樓去跌咗價之後咧，你再去睇翻啲二手，你就會覺得啲二手樓又住過啦，又舊咗啲啦，同埋嗰個價錢都唔會話低於10000蚊一個方，所以我就會覺得佢性價比好低啊！所以如果係我自己嚟，真係我要揀，我真係確定我要揀呢個片區嘅話咧，我就唔會咁樣選擇咯。咁呢點都係睇翻大家自己啦。好，咁而家咧我哋行緊嘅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就側邊嘅話就係湖心新城啦嚇。咁在前方嗰邊嘅話咧就係時代都會大徑啦。咁再過嗰個紅綠燈嗰個位置嘅話，我哋就會直接上香海大橋噶啦。咁上香海大橋我哋就可以翻我哋珠海嘅香洲區啦。我哋可以翻去，比如話拱北口岸啊，或者係港珠人工口岸呢啲嘅話咧，都係可以咧經過呢一條高速路咧，係可以翻到去嘅。咁佢行起身嘅話，亦都會比較好行咯，但係會收一定嘅高速費用啦。但係如果即係你經常性咁樣去通勤嘅話咧，就我哋嘅選擇性佢可以算係我駕駛途中咧係最優嘅一個選擇。如果係住喺湖心路呢一個片區嘅情況底下嚇，OK 咁。今日嘅呢一個樓盤嘅具體資訊啦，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到呢度啦。咁漫威森林咧，佢森林園啦，佢用緊嘅係自己嘅一個物業管理公司嚇，就相對會比較一般啲啦。所以物業管理費咧收緊嘅係2蚊一個平方嚇。咁如果咧大家仲想了解埋佢嘅其他戶型啊，比如話91平方或者係129平方咧，亦都歡迎大家啦直接係私信翻 Mandy 啦，再帶大家去了解翻更加多嘅一啲詳細資訊嘅。咁未關注嘅朋友嘅話咧，就記得關注同撳一撳旁邊嘅小鬧鐘，咁樣先可以及時咧去接收到我哋嘅最新消息。下期再見，拜拜。